揾人推嘅原來。報警就係咁啦。就係星球大戰啦，隻怪獸。嗰隻咩嘢嚟㗎？嗰隻機械獸啊！去排隊啦！喺度入邊咧買咗啲影片咯，即係啲機嗰度嗰啲唔知叫咩 BT。羅麗莎戴眼鏡。有鐘上邊有地球，有個眼鏡，呢個雪景街啊，好似好多雪。冬天啊，聖誕節喺呢度。我哋好似屈狗繩啊，鬼屋嗰度賣狗繩，似唔似拖住隻狗？啊，好似拖住隻狗啊！佢自己醒咗。就諗住抬佢落街。係啊，媽咪供咗出嚟。今日咧係已經係8月21號啦，美國嘅時間啦。依家咧就係睇先，朝頭早9點半咁滯啦。林滿婷仲喺床度攣下攣下，唔願起身。媽咪就喺度收衫執嘢，唉。掛咗條繩喺度。依間房咧，我哋有冇影過啊？呢度就係門口，跟住有一個大嘅玻璃窗，拉咗窗簾布。而家嗰度有張台，依家喺度咧就煲緊水啊，煮嘢食啊，喺度食嘢嘅。林滿婷仲喺度縮埋咗一嚿，跟住咧有2張床，好大張下，都瞓到2個人，都唔係好逼。我就同媽咪瞓呢度嘅，跟住嗰邊咧就廁所。又掛咗條毛巾，後邊呢度咧，轉過嚟啊，睇到啊，自己啦。媽咪企嗰度咧就有一個掛衫嘅地方，地下咧就有一個夾萬。跟住過翻嚟呢度咧，哎呀，蒙咗啊！有張梳妝台，同埋有個電視機。呢度有道門咧，通過隔離，不過未開過，開唔到嘅應該。傻豬仔咧就喺度洗面刷牙。咁啊，依家咧我哋就開始準備食早餐。咁我頭先咧就落咗去，你遮住啊！落咗去酒店大堂嗰度咧就買咗冬甩翻嚟。咁咧有一袋咧就有10個嘅 mini 冬甩細。米妮冬甩，細粒嘅冬甩仔。你話 mini 冬甩咪米？呢一袋咧就係9毫半一袋。咁另外買咗2個呢啲大啲嘅，1個2毫半一粒。林滿婷又話中意食有彩虹嘅嗰啲。咦，甜到死！一個咧就朱古力餡面嘅。唔知乜嚟嘅，都係個女嘅咧。好啦，收工。咁啊，媽咪咧就開咗包麥皮我嚟送嘅。空氣都好，呢個 video 用遙控器又開到，嗰個電視機嗰度又開到，嗱 video 係咁樣嘅。video 咩？呢個叫？跟住呢個叫 remote control 啊！呢個。遙控器咁，夠食飯。咁呢個早餐圍到幾多錢啊？呢個早餐1個2毫半1個咯，啲冬甩加埋晒咧就3個3蚊零嘅。
2個半，3個2毫幾好似。咁都平過喺香港食租啊！好，有呢度拋啊！有鉗有隻。啊！依家林滿婷又話開咗啦。喺依度開又得喎，正話又話用遙控器開又得喎。好啦，唔好識啦，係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坐緊火車啦。我哋唱咩鬼啊？啊？你哋係唱咩啊？唱到 ready。唱嚟聽下。1、2、3。你又唱啊？Here, at the Tomorrowland Aviation Station, you can take flight on a whimsical journey through the history of 20th century aviation. 過山車喎，行咗邊咧？自己排隊啦。哦，去咗邊啊？嚟頭耷耷。阿門。